哎呀，終於翻到屋企啦！離開咗屋企，即係美國啦，2個月，翻咗香港2個月時間啱啱做完運動跑咗1個鐘頭多啲見到天氣咁好，咁梗係要追車啦已經過咗差唔多10日嘅時間有機生活6月份嘅係翻香港，大家都知我最重要係做咩啦？就係翻去探我爸爸。但係除此之外梗係去睇下戲啦。仲有就係見下啲中學同學啦。大學嘅就我喺美國讀嘅，所以喺香港我只會見到中學同學。咁就其中有一個同學咧，就係我40幾，差唔多45年冇見過嘅。咁佢就去咗英國，佢好早就移民去咗英國。咁啱。今次我翻到香港就聽到，喂，邊個翻嚟喎？咁就要約出嚟見下面啦，係嘛？咁仲有咧就係影下 video 啦。上一集都已經係俾大家睇過嘅。喺臨走之前咧，我又影咗少少，咁所以咧喺頭先一開場之前咧就play 咗俾大家睇。唔知大家咩感覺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有少少感觸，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喺美國呢度啦，聽到好多關於香港嘅新聞或者消息都係講唔好嘅多過好。其實我喺香港出身嘅，梗係對香港有感情啦，係咪？所以咧今次翻到去咧，睇落又係好似唔係咁差啫，係嘛？至少我從另外一個角度睇下香港一啲街或者一啲環境，得出嚟嘅感覺，喂，真係唔係咁差啫喎！可能大家即係冇比較啦。如果即係當大家如果嚟下美國加拿大呢啲地方，可能你感覺，咦，真係喎，香港唔係咁差啫喎另外一啲好真實嘅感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咩咧？我哋先問大家一樣嘢先，就係當你哋聽到快餐店，咁你哋會有咩感覺啊？會唔會就係覺得咦環境麻麻啫喎，或者啲服務一般嘅一般啦咁甚至乎食物嘅質素咁啦，又或者嗰區去到即係好似有啲好混亂下嘅喎去到入到揾張台想坐低都好難嘅喎，咁係咪啊？係咪有一紮呢啲咁嘅反應啊？但係今次我咧就去咗一間真係連鎖快餐店嘅，就完全冇以上所講嘅問題出現，甚至乎咧即係在於我太太，即係我太太係好奄尖嘅人嚟嘅，咁佢都覺得幾好下喎，連續去咗好多日。就先講下啦，嗰個環境，第一真係性價比高啊！即係香港人最緊要講呢樣嘢啊嘛。去個環境真係一啲都唔似快餐店嘅。先嗰間快餐店就喺香港嗰邊啦。大概個地區就喺北角同鰂魚涌之間嘅。就喺一間商業大廈嘅入邊嘅。如果俾大家隨便行過，你真係唔為意嘅喎。但係你發覺，咦，有間咩嘢話嗰間咩喺入邊唔係啩？咪會唔會嗰啲價錢好唔同咁樣？哇！入到去真係第一個印象就係有個幾層樓咁高嘅 lobby， 你行入去有扶手電梯上去。唔係啩？係咪去錯地方啊？唔係啊，真係啱㗎。再上一層啫，就你見到，咦？喂，真係喎，快餐店喎。入到去，咦？啲環境幾好下喎，真係唔似嗰啲即係污糟邋遢好混亂周圍啲食完嗰啲碗碟仲喺台面冇乜㗎，真係。我見到嗰啲阿姐咧執台咧好快手快腳㗎，即係差唔多就係有人一離開個位咧，佢已經走埋
清潔咗嗰個位嗰張台咁另外一啲新嘅嚟嘅幫襯嗰啲顧客咧，就好容易揾到位嘅。咁我第一次咧去到即係我太太同我食早餐，食完覺得幾好喎，嗰杯咖啡唔錯即係當然唔係話即係嗰啲100幾廿蚊嗰種啦，咁但係基本上可以接受喎同呢一個好多人講嗰啲茶餐廳咧 OK 嘅喎就係第一樣啦。咁食物方面都得喎，30零40蚊，要求啲乜嘢啊？你唔會話俾我聽，好似半島酒店咁嘅咁嘅質素啩，係咪先？咁另外咧就係喺嗰度工作嘅人咧，好友善。咁你大家都知啦，我早2個月即係乞衣咁噶嘛，一路嘢咁行入去，喂真係冇話，喂阿伯你係咪嚟錯地方啊？呢度冇嘢施捨嘅喎，冇完全冇，即係我真係唔知道香港嗰啲公司而家嗰啲玩法嗰啲 game。原來即係好多咧地方你 join 又話係 membership 咁又點樣又點樣咧就可以又平啲咁樣。我去到嗰個收銀嗰個姐，喂，你有冇會員冇會員我教你你咁直頭教我點樣download 個會員嗰啲東西啦咁搞完之後，喂真係我次次去食。有幾蚊減下喎，即係覺得呢個世界咩咁着數？咁另外咧，食物質素可以咁講，好多人都食唔少叉燒嗰啲係嘛？或者嗰啲雞白切雞啦，嗰啲飯啦係嘛？咁 OK 喎，40零蚊嘅要求，即係差唔多可以講係。即係冇得彈嘅喎，即係唔可以彈佢，唔係真係好好咁解，係唔可以彈佢，即係 OK 嘅。如果大家可以揾到嘅，我估你哋去完之後都會有我嘅咁嘅感覺，有我咁嘅感覺掠曬翻到嚟，亂晒龍，因為翻到嚟好多嘢亂晒，真係唔係講笑。第一架車唔喐。又要揾人嚟整因為齋 hybrid 嘅咧，係從來都冇諗過會咁麻煩嘅。咁算啦嗰啲嘢，咁整啦嚇。咁銀行就打電話嚟催，喂你好快啲嚟喎，有好多嘢等你簽名喎，未簽名好多嘢唔做得喎。追到褲都甩，卒之要等到今朝先可以正正式式落下邊跑咗個零鐘頭，而家成身濕晒。好啦，電話響要走啦。好下一個月7月嘅有機生活，盡量早啲啦。好，拜拜。